年份尾數8嘅人咧，就喺呢個月裏邊咧，心情比較糾結，尤其是有機會係因為錢。咁喺事業上咧，就係會有一啲明明好努力，但係咧硬係推進唔到嘅挫敗感。咁所以咧，工作上需要處理嘅事情就唔少啦。咁啊，阻力明顯係比較多啦。好似成日咧亦要善後啊，改翻之前啲嘢啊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建議不如你主動少少，唔好咁被動，去攞一啲原本已經有嘅問題，我就正視佢，我就去 fix 佢。甚至乎可能咧呢一個月份裏邊係會攞一啲錢去解決問題都唔出奇嘅。有一個至理名言嘅就係用錢解決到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喺財運方面咧就係呢個月份咧，你對金錢嗰個慾望係非常之強勁，但係實質嘅財務就唔係咁理想，甚至會破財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如果本身屋企啊或者公司啊有一啲問題係要用錢解決嘅，即管用錢去解決咗佢啦，當應咗佢。第二，如果屋企裏邊要添置家私啦，喺呢個月裏邊你咪當破財，咪去做佢咯。善破咧不嬲都係好嘅，做多啲善事，即係去幫人啊，捐下錢啊。記住咧，唔好擔保啦，唔好借貸啦，唔好做啲高風險投資啦，即係呢啲梗㗎啦。因為話得你財運唔好咧，即係不作死便不會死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個月裏邊就保保守守就可以啦。但係用錢解決問題咧係可以嘅。喺健康方面咧，呢個月比較明顯嘅關鍵字眼就係受傷，係特別容易受傷嘅。咁顧名思義咧，就係特別要留意下意外啦，唔好亂過馬路啊，做運動操控啲器械做 gym 嘅，即係唔好揀嚟咯。明明你舉緊啞鈴咁啦，啞鈴咧你舉唔到嘅，即係你叫人睇住你，即係喺後邊接住你咯。即係如果唔係一陣間砸親自己就唔係咁好啦。又係啲滑水、滑雪、笨豬跳啊、跳降傘啊嗰啲唔好搞，都適合係用錢去解決一啲自身嘅健康問題嘅。咁皮膚方面啦，即係或者叫消化系統咧，要屬土嘅嘢啦，就可能比較差少少嘅，買啲護膚品咁樣都得嘅。感情方面咧，對於有伴侶嘅人而言，就係會比較欠缺溝通啦，係好似大家都好死腦筋咁樣咧，即係唔願轉彎，即係你又唔係好接受佢嘅觀點，佢又唔係好接受你嘅觀點，咁大家就會鬧交。咁亦都有時係會因為錢銀嘅嘢而導致到即係會鬧交嘅，即係大家點用錢，大家嘅生活上面嘅細節，咁可能係會令到鬧交。記住冷靜處理。單身嘅人咧，尤其是男士啦，銀彈攻勢咁啊，即係使勁多錢去追女仔啦，咁唔方你唔破財啊嚇。咁如果你覺得呢個係解決問題嘅一種咧，咁你即管去試下。因為我見過好多男人咧追女仔咧扮到好豪，即係銀彈攻勢、買禮物乜鬼嘢都做晒嘅。咁因為呢度咧講到明話破財用錢用得多，我阻止唔到你，但係我就覺得咧個結果同你付出嘅金錢係成正比，我唔知呢啲冇數得計嘅。佢使筆錢就得到你個心，好難計條數俾你睇嘅。